多謝晒，係多謝。一出即成啊！但係喺閘前其實佢係發生過啲咩事咧？好似應該係甩咗個夾咯，我都係睇跟你哋去睇嘅啫。但係我見個釘夾釘翻個夾，可能佢踢到啊，或者叫到啫。咁啊，最主要都係釘翻正，咁啊可以繼續出賽。雖然好似睇落好似有情緒有啲影響，但係今場其實個表現都可以話係，即係仍然喺陣上面佢都可以好淡定去。你話係咪有影響？我又覺得未必嘅，因為佢係釘翻個夾啫。咁但係就隻馬都做足功夫啦。咁啊做咗幾個集啦。咁其實都其實唔止係我嘅，即係大家都睇到佢好似係有啲即係有啲能力啦咁樣。咁就譬如賽前你哋都有訪問啦。咁同埋係啦，阿潘頓又繼續 keep 住隻馬，因為試閘試咗幾個集都算係其實都幾 consistent，因為佢喺紐西蘭嗰邊都係試閘試得好好嘅，咁所以我哋決定同阿黃生買翻嚟。隻馬其實都可以話係已經熟晒嘅啦。我諗其實又唔可以話熟晒嘅，希望佢再有進步啦，因為而家始終都係4班1000，咁其實條路仲好遠嘅，咁啊，但係就即係我會覺得如果新馬嚟講擺1000就會好啲啦，即係犯錯嘅機會少啲啦，係啦。既然佢有啲咁嘅速度係。1000米隻路賽就剩翻嘅賽事就好少，應該得翻超1日嘅啫。會唔會俾再俾佢跑定？我諗未必啦，因為有其他啲馬係啦，未必。再次舉晒，好啊，多謝晒 ，thank you，多謝。